開心事先，我哋票房衝破咗4500萬，衝破50萬。咁又要請問阿葵咧 sell 嗰個西瓜喺真實嘅情況係咪真係2500蚊㗎？同埋真係咪會打牌輸幾百萬都免不果用嘅咧？西瓜就作嘅啫，即係我覺得點都係誇張咗，大家先至即係有效果嘅，會笑嘅。即係如果2500蚊半個西瓜，我諗就係誇張咗嘅點都。咁啊輸麻雀嗰樣嘢就嗰樣嘢係真嘅。我認識嘅一個做資料搜集嘅媽咪，佢係淨係打牌嘅啫。佢話佢輸麻雀都輸過千萬嘅。咁但係過千萬輸過千萬唔係最勁嗰樣嘢，最勁嗰樣嘢係佢用咗2至3年係還清呢條數，再喺尖沙咀買咗幾個單位。輸千萬，係投資拍電影啊嘛，冇啦，一定冇咁快回到本。咁啊，即係我 Mimi 嗰時都可能係揾咁多錢，係咪有機會？如果係我絕對唔止添啦 ，Mimi 姐。Mimi 姐，咁要問下辦法 Mimi 姐啊，想問下身為耳環批發商嘅你啦，係咁好多人都唔知你之前有冇睇到佢哋跌耳環咧？有啲觀眾係哇咁樣啊！我知一定係話歡哥咁多年都唔掃地，咁唔衞生嘅佢，好唔衞生啊！即係你有乜理由唔打掃㗎？即係你咁多年啦，先至哇！原來我冇掃過個床頭嘅喎，搞錯啊！真係好 dirty 啊，歡哥 dirty 啊！嗰場大家都哇好中意你嗰個手震翹頭髮嗰個，我想問你拍攝嗰時大概可能剔咗幾多個剔左右啊？2個係手震呢個應該係第一個 tick 嚟嘅，因為我翹耳嘅時候咧，我嘅餘光係睄到我隻手啊，仆街唔係糟糕啦，手震啊！所以我第2個 tick 咧，我有些微地克制住自己嘅情感，唔好俾個手震，結果係用咗手震嗰個 tick。通常第一個剔真係最好嘅，通常真係夠聲。慢慢係啊，嗰下嘅係咯，去盡咯，即係將所有喺前邊個氣氛上面壓抑嘅情感，都要喺呢一場入面爆發出嚟。但係呢一場咧係其實係拍先嘅，即係應該係我嘅 day 3左右嘅一個戲。咁冬日就係之後先拍嘅，所以我就要先記熟晒前面嘅戲文，之後再將前面嘅嘢收埋喺個心底度，再由呢一場戲再爆發出嚟咯。我自己都幾喜歡嘅，因為都好 feel 到同子華神嘅交流啦，歡哥嘅交流嗰個感覺係好好玩。好啊 ，thank you Mimi。咁又問下水晶啦，心靈，想問下你拍攝我哋其實都好多笑嘅部分㗎嘛，有邊啲部分或者你最忍唔到笑拍攝嘅時候嘅情節有冇啊？最忍唔到笑啊！其實我反而係片尾嗰度嘅食西瓜嘅環節，我係忍唔到笑喎。即係你即係葵芳攞住個西瓜就同阿香講，多汁嘅西瓜，係啊，個多汁西瓜就同你自己拍唔到啊？我目唔到，但係我睇翻個視頻先知咯。即係我話點解唔剪添？我好好笑喎。係即係嗰個，我覺得係即係因為我哋有陣時拍攝嘅過程咧，都會爆肚嘅有啲係啊例如阿倫佢咧成日都會自己加啲嘢落去，跟住導演又好即興咁俾啲。其實佢呢個好似都係當時加落去㗎，我記得係啊。咁我導演人釘咗好多次話：呢條戲一落地就要刀啦咁。咁佢試咗好多次，咁就原來出到嚟效果好好笑。所以其實阿倫啊，即係葵芳啊。結衣啊，佢哋都係啊，都好好啊，因為佢哋有個好搞笑嘅位置，所以其實成程都冇乜邊啲位係唔好笑，基本上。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 水晶。到阿葵啊，阿葵你嘅主場啊，葵芳嘅觀眾俾啲聲音啊，葵芳聽下啲啊嘛，嘢，直到支持葵芳，多謝。想問下你啊，你係19歲定係真係19歲半呢19歲咯。啱入咗個0.5cc 0.5入咗，咁都觀眾好想知啊！即係葵芳嘅觀眾都想知點解你叫葵芳或者唔係叫青衣啊咁樣？導演即係有冇可能導演
有好多原因嘅其實首先就係真係如果以寫劇本嚟計就係要效果啊，因為嗰句就係阿歡哥問佢你咩鄉下嘅咁嘅口音。咁其實我哋諗咗好多地方嘅，咁但係所有合理嘅地方咧都一定冇笑嘅。咁一定要用一個好唔合理嘅，即係冇可能係鄉下嘅地方。咁跟住我就由地鐵沿線咁樣開始一路咁又要女仔名啊嘛，咁跟住一數到荃灣線一數落，已經有個坊就係就葵坊啦咁樣，就係咁樣啊，就變成一個角色名啦。另外有一個講法就係因為副導演向導演介紹我嘅時候咧，因為副導演知道我咧，其實成日咧就喺隔離葵青劇院嗰度做戲，因為我係做舞台劇出身嘅，咁我成日喺嗰度做戲，咁就同葵青區就有一個緣分結下咗啦，咁樣，咁啱去睇完線嘅時候就見到呢個名，係啊。好，同埋想問下你嘅造型係咪 reference 咗一個女藝人個髮型啊？係啊，我個髮型當日其實我坐低化妝嘅時候，我先見到原來個 reference 係鄺美雲小姐，即係以前佢好靚嘅嗰個頭，其實但係不過 key 咗喺我身上就見仁見智啦，係一個效果咁樣。咁但係都產生咗一個幾好嘅化學作用啦，即係起碼大家見到覺得原來係好笑嘅喎咁樣，係啦。同埋我都自己好中意嗰個棗紅色嘅唇色咯，即係平時唔會嘅，可能 Halloween 嘅時候先搽嘅咁樣咯，係啊。同埋係咪你請咗有位 artist 上身啊嘛？你話有個鄉音，又要嗰個鄉音咧，其實唔係淨係鄉音咁簡單，我係想有埋一個可以即係可以做到可愛啦、嬌嗲啦、靚啦，又可以氹到人嘅一個聲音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刻諗起林明禎呢一個演員啊，我覺得請佢上，對唔住啊，令大家呢樣係驚訝佢哋係嚇咁樣，咩地，跟住佢哋話係咪請咗七師傅？根本就唔係明禎。但唔緊要，我自己信就得㗎啦。我信咗先啊，唔理你哋。同埋有人都有問嗰個你 sell 個西瓜嗰度咧，同嗰個演員係咪 jam 出嚟嘅嗰一段？之前講過話。係啊，劇本係冇嘅，因為其實主要係影翻阿倫同埋子華嗰邊嗰個反應嘅啫。咁我哋嗰邊就其實本身唔諗住收音嘅，好似唔諗住即係真係加埋落去，所以我亂講咯。但係點知導演攞埋條衫出嚟，即係我即係亂嚟啊！係因為想要多啲動作啊嘛，跟住我就拎住個西瓜，有一個係冇剪嘅而家，拎住個西瓜就跳嗰啲西瓜舞，即係可能係大西瓜食唔食啊？係咁樣，係啊，有呢啲得意嘅。希望下次借票我哋買個西瓜俾你，你現場 sell 下俾各位，幫我哋增加冬日嘅收入啊！可能真係賣到2500蚊，破億先喎。好啊，希望我印象中嗰個西瓜都係劇本冇嘅。係啊，因為咧我哋拍東嘅夜總會個係片廠嚟㗎嘛，咁美術部咧就喺門口隔離就 set 咗個壇，因為佢哋每日都要搞啲果盤啊。真係。咁因為我哋每次入廠都會經過嗰個位嘅，咁我就見過佢哋有西瓜喺度嘅。咁嗰陣拍到阿葵芳同嗰個客，我就諗又坐喺度飲酒啊！呢個人癲嘅啦，反正都揾第二啲嘢搞下啦。跟住就諗下，喂仲有冇西瓜切半個 con 咁？佢哋原先仲以為係切一片片，我話唔好啦，一半啦，跟住攞嚟梗係咁分啦。嗰個係現場發揮。我本身擔心呢一場，因為我驚要好似喜劇之王咧，同八兩金玩嗰個咧，即係要玩曱甴。我以為因為癲啊嘛，跟住又要搞笑，係咪要去到嗰個程度？好彩西瓜啫。Thank you。咁想問下 Christy 咧，拍攝嘅時候有咩最難嘅地方啊？最難嘅地方，大家好，我係 Christy。咁今次其實係我第2次拍電影啦，所以對我嚟講都好新鮮嘅。但係我覺得導演其實幫咗我哋好多，即係對於呢個難度上邊。因為我好記得有一次就係又開一個會嘅拍攝之前，咁導演就好用心用咗1個鐘頭，我有計住時間嘅嗰日，用咗1個鐘頭，佢就講咗俾我哋知究竟夜總會以前嘅年代係發生緊咩事。
講真，我覺得嗰1個鐘頭係真係受教，即係亦都令到我哋班小姐班姐姐仔啦嚇，入到去個片場係基本上都唔使太多嘅 briefing， 其實大家係好自然就埋到位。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好嘅，咁我哋都拍得好開心，咁所以都套用翻阿歡哥喺戲入邊一句就係、做人同埋做嘢啦，都要係好都開心啊！咁都希望大家睇得好都開心，多謝大家。Thank you。